喂，大家好。今次我一份 work 叫 I play like a sheep。其實好細個嘅時候，我都已經好中意啲聲音啦。而點解有呢份 work？我諗可能本身純粹只係人哋問起，喂 William，你諗住整咩啊？咁我就會好自然咁樣答，咪整埋啲狗屎嘢咯。
係咯，好似之前咁樣。咁但係點解究竟我咁中意整啲舊時嘢呢？諗諗下，可能因為細個學音樂，唔多唔少都會俾人鬧。你玩得咁屎，有冇練琴㗎？咩話？仲諗住學新歌？喂，大佬，你連雜曲都彈到成塊屎咁喎，唔好玩啦！而隨住時間嘅流逝，玩多咗好多唔同嘅樂器，演奏上亦都成熟咗好多。咁但係慢慢就好似冇咗一開始玩音樂嘅嗰種興奮。而今次其實我好想透過一個表演話翻俾大家聽，有時候玩得垃圾又點啫？我 live coding 玩到成塊屎咁啦，咁但係我玩得好開心喎，唔通唔得咩？而我今次玩嘅一個 melody 入邊，其實就係小星星，因為對我嚟講，小星星就好似 coding 入邊嘅 hello world。咁所以呢，究竟佢係屎定係星星，其實我都唔知，我仲摸索緊。而最後嘅最後，希望大家可以靜心落嚟，聽埋我最後嘅演奏，等我攞翻我嚿屎出嚟。